近年大學非本地生越嚟越多，校方除咗照顧佢哋嘅學習需要之外，亦冇忽略日常生活嘅支援，包括飲食口味。位於中文大學嘅富珍堂早前推出咗源於四川嘅麻辣燙，除咗非本地生，好多本地同學都中意食，更加喺社交媒體熱烈討論。究竟富珍堂嘅麻辣燙有咩魅力？同學仔唔驚辣咩？我今個禮拜食咗2次㗎啦，因為我覺得佢個豬骨湯幾好味嘅，因為我自己佢本身係叫麻辣燙啦，咁但係我係唔食辣嘅，咁但係我覺得佢豬骨湯都幾好食。哦，我揀咗蓮藕啦、冰豆腐同埋生菜同埋雞翼咯，係連埋飲就54蚊。我呢個唔辣㗎，係啊，食辣嘅，我唔食辣，係食唔到。但係你揀麻辣燙你哋。佢呢個真係唔辣嘅，佢有豬骨湯，又有番茄湯，同埋啲係咯，又有辣嘅嘢可以揀咯。平時係自己喺出邊有冇食麻辣燙，或者有冇食過？咁我冇喎，咁即係主要喺中大佢就近啦，咁我哋就順便嚟試下啲新嘅。如果有炸魚皮啊，更加好啦，即係傳統美食啊嘛。係，我都贊同，我都想，如果有炸魚皮，我撈落去即刻好食好多。睇嚟同學仔都好受落。呢位嚟自內地嘅大學老師兼中醫師又有咩睇法呢？但係我今日要嘅係番茄湯底，唔係辣嘅。番茄湯底。係，但係都加咗少少辣喺入面嘅。如果有少少嗰啲夜氣嘅人咧，我唔建議佢哋食辣嘢嘅，因為食咗辣嘢之後咧，有可能生痱滋啊，有可能喉嚨痛啦，有可能便秘啊。但係如果好中意食辣嘢嘅人嘅話，都可以食少少嘅。富珍堂嘅麻辣燙有菜有肉，亦有唔同湯底。內地同學覺得口味正唔正宗呢？對佢哋嚟講咧，都佢話都相似㗎啦。咁但係對佢哋都會要求會多啲辣味咯。咁所以我哋就會喺隔離度加咗啲自己加嘅配料咯。譬如有啲辣椒啊，有啲蒜啊，有啲醬油同埋醋啊咁樣。咁佢哋就會覺得係似翻內地啲口味咯。咁100零碗到200碗咯。咁因為其實好睇佢哋需唔需要翻學，如果翻學嘅時候梗係多啲啦。有啲人話想嗰個麻辣燙裏邊加燒賣啦，好古怪小籠包啊嗰啲啊，係啊，有啲內地人話喂，你有冇水晶包啊呢一類型咯。目前應該會再加多少少素菜多啲啦，清真食物同埋加啲炸物咯，即係佢哋啲學生好中意食嗰啲椒鹽嘅雞串啊。嗰啲魚皮啊嗰啲咁都會加上，同埋我都會問下佢哋想食啲乜嘢。其實呢個互動係好緊要咯。我通常都會落去問佢哋，喂，你哋想食啲咩啊？得，我聽日就整俾你。Francis 咁有 heart， 同學仔真係有口福啦。如果大家都有校園得意事想我哋介紹，歡迎喺 IG 留言或者 DM 話俾我哋知，無論係大中小學都得㗎。